Hello，大家好，今日想講 Amazon 管理庫存嘅一啲技巧同埋方法。最近咧收到一啲查詢啦，都係啲新手朋友們咧喺入咗第一批貨之後咧，開始有啲出貨嘅情形。咁但係咧佢發現咗一個問題就係，佢究竟點樣去知道佢下一批貨嘅時候，其實佢要點樣去補貨咧？同埋佢補貨嘅時候，究竟有啲乜嘢要留意咧？同埋有冇啲工具可以幫到佢手管理呢個問題咧？咁本身其實如果就住呢個情況啦，你可以進入去 Amazon 有個工具喺Inventory Planning 入邊咧，其實你係應該會睇得到你而家自己所有賣緊嘅產品嘅一啲銷售嘅情況嘅。咁你可以大概知道你而家有幾多件產品係在售啦，係幾多係可以售賣喺個倉庫度，有幾多係代表倉唔買得，或者係退咗貨有幾多咁樣樣。咁同埋你嗰個上線嘅日數，你啲產品喺個倉庫度幾耐，同埋佢嘅倉租嘅情形係點。咁一般嚟講咧，我會睇住呢個數咧，去睇下究竟而家我個銷售情形係點。咁跟住會睇嗰個Inventory Performance Index 咧，咁我個指標係會 keep 住喺500分樓上嘅，因為少於500分咧，嗰個倉庫咧會有入倉嘅限制啦。咁我盡可能係會達到呢個指標嘅。咁要達到呢個指標，咁我首先咧就要提升嗰個產品嗰個 sell through rate。咁可能有啲朋友喺呢度咧，佢會有個疑惑嘅就係，咁我點樣去提升嗰個 sell through rate 咧？咁其實好簡單嘅啫，你睇翻你自己嗰啲產品嗰個點擊啦，同埋嗰個如果你有做廣告嘅時候，個 impression rate 係咪一個正常出現到嘅情況？咁如果佢impression 又有或者點擊量都有，但係硬係就冇出單嘅咧，咁你就可能要睇下你自己嗰個定價係咪太高啦，或者係你啲相如果調翻轉，你有 impression 又冇點擊嘅話，會唔會係需要去處理下啲相嘅問題呢？咁呢啲都係一啲追蹤嘅部分，令到你可以改善嗰個庫存嗰個流轉量嘅。係啦，第一就係你要睇下你啲定價係咪偏高啦，第二就係你啲相嗰個點擊係咪做到個有效嘅效果，吸引到個顧客去 click你件貨，至少入咗嚟睇咗先啦。咁跟住可能如果個效果未如理想嘅話咧，可能你要做一啲促銷嘅推廣啦。咁喺個系統入邊咧，其實你可以 set 一啲 coupon 嘅。咁個 coupon 係限一個時間段咧，去提供一啲折扣優惠啦。譬如話你買一件就有85折嘅優惠咁樣嘅，可能維持1個禮拜啦。咁如果你好想長遠吸引到人哋去撳你件產品咧，咁你可以選擇拉長呢個優惠呢個時段嘅，令到你顯示喺廣告顯示咗呢件產品出嚟之後咧，其實長遠都係見到你係一個即係做優惠嘅推廣咧，其實會吸引到你顧客咧去點擊你件產品嘅。咁另外，如果個情形都係未係太 OK 咧，咁可能你可以嘗試去參加 Lightning Deal 嗰個推廣活動啦。咁詳細究竟點樣做好一個 Lightning Deal 咧？咁我上次已經有條片咧，咁係講咗點樣去參加 Lightning Deal 同做 Lightning Deal 嘅時候，你點樣去注意啲細節嘅問題。咁你可以有興趣就咁翻嚟睇啦。咁基本上如果你做得到嘅話咧，其實會改善到你嗰個庫存嗰個即係流動嘅情況。咁另外就係你要好留意，就係你同供應商之間嗰個交貨期嗰個時間係幾耐啦。你要預定一啲 buffer 啦，可能你要計翻大概你3個禮拜嘅銷售嘅數量嘅平均數。咁然之後咁你乘大多1.5倍，咁去一個好基本嘅補貨嘅標準啦。如果你係空運嘅話，咁海運嘅話個間就相對應要拉翻可能接近係2個月嘅時間啦。咁再加上你補貨嗰個交運期啦，同埋你嗰個廠嘅做貨嘅時間咧，咁大概你可以得出你應該其實係要補幾多庫存嘅。咁你問我正確嚟講有冇一條公式俾到你咧？咁你都係要計翻啲日數去判斷嘅。你每一隻產品都唔同，因為如果你本身供應商嗰邊佢做貨比較快嘅，或者佢好多時都係有現貨可以幫你即刻印到你自己嗰個品牌個名上去咧，咁你可能個天數會唔同。咁所以就未必一下子答到你其實係可以點樣用。但係如果你頭先所講嘅每一個部分你都能夠處理得到嘅話咧，其實係可以好有效咁樣管理到你嗰個庫存嘅周轉嘅表現嘅。咁好，今日嘅教學就到呢度啦。如果你哋有其他問題或者有進一步嘅查詢咧，歡迎喺呢條短片下邊留言話翻俾我聽。咁我哋下次教學分享嘅時間再見，拜拜。